裝修諗爆頭睇梁師傅唔使查打交，我係 S 梁師傅。我係師妹。喂，師妹，我哋而家喺日出康城啊，我哋係做乜嘢咧？又有家私訂單揾我哋做喎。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都係嗰句啦，新樓咧真係冇乜嘢整啦，就係整家私啦。咁今次又係日出康城呢度啦，咁不如我哋睇下有啲乜嘢可以益到大家，可以分享下。Let's go。 Let's go。每一個裝修工程都有佢一個獨特嘅故事，而每一個屋主咧都有佢自己夢想嘅家。我哋希望透過分享呢啲故事同埋裝修經歷，傳遞喜悅同埋靈感。好多謝，多謝唔該。我哋喺你間屋我哋拍攝啦，係啦。咁咧而家咧就到你講啦。好，我覺得佢最特別係有2個獅子櫃啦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會唔會見到咧？今次咧好特別就係佢一入嚟呢個門口位呢個位咧 ，L 位咧係包咗先嘅，係啦，包咗呢個色咧，去襯翻晒成個櫃啦。連咗牆。咁另外呢邊咧，其實都好少人會擺多個櫃喺呢度嘅，點解會咁諗咧？因為雜物太多同埋鞋太多啦，所以都需要多啲嘅收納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收納空間都比較多，特別係鞋啦，可以擺好多鞋喺度。咁其實成個通咧叫咩通啊？奶油風？咩啊 ？Earth 通啊嘛？哦，通，哦，都係大地色系。喂，我跟你哋學㗎啫。大地色系 Earth 通。我覺得係好個感覺好舒服，同埋佢襯翻咧，見到佢嗰啲窗簾全部都係啱啱講嘅 Earth 通咯。咁嗱，我哋睇完呢個位置啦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佢嘅腳位咧。嗱，我哋平時做咧，通常條紙會擺晒上面啦。點解今次咁另類，就係做一忽仔條紙咧？可唔可以分享俾大家聽下呢個有咩秘密喺度咧？其實之前就同sales 嗰邊講都想有啲櫃有啲條紙嘅，咁但係都希望有翻少少嘅，咁所以就設計師嗰邊就諗咗可能有啲位就有啲條紙，但係又唔會太多。咁啊，我覺得啦，嗱呢一個位置咧，嗱大家會單純睇呢個位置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單調嘅。不過呢個位置側邊咧落咗燈帶咧，個效果咧成個感覺出晒嚟啊，即係 grand 咗啊！但佢而家咁樣，因為上下咧個感覺好得意，就係佢好以為佢係一條成埲牆都係條紙，但係佢就呢個位做咗 detail 包住咗，係啦。都係令大家有一個新嘅諗法啦，就係我哋個條紙可以玩到咁特別嘅。最緊要咩？唔使咁難清潔啊嘛，呢個先係重點啊。咁啊落去咧，呢個櫃咧，其實仲有咩同大家分享得到咧？首先都知㗎啦，而家啲新樓咧個樓底好高嘅。我哋就做到盡一盡。咁開頭我每一次都問㗎啦，做到咁盡嘅時候，你諗擺嘢嘅時候會唔會好傾咧？買啲同批嘅啦，多用嘅嘢先擺上去啦，即係常用嗰啲就會擺落啲嘅。但係因為真係需要收納，同埋唔使床塵，因為都有鼻敏感，如果床塵嘅話，其實都好煩。呢隻門咧開頭有冇諗住即係開2嘅咧，定係都係諗住咁大隻咧？之前都有同你啲同事傾過，但係就想整體啲咯，就唔想我幾廿個門咁樣，就好似冇咁整體。咁呢個最尾都係用嗰啲風魔板整㗎嘛？都係因為點解咧？大家留意咁大隻門咧，其實比較容易啲嘅。如果用到風魔板整咧，就會好啲。就因為佢係嗰個空間咧，嗰啲密度。俾圖出嚟睇下先，係啦。咁啊得，睇完圖大家明白㗎啦。係啊，解釋唔多咁多。好啦，另外咧，呢啲圓角位啦，大家會睇到以為真係圓角咩？其實又唔係嘅。其實你見到係都係方角，所以就唔會令到遮唔晒個櫃筒啦。嗱，有問題想問下啦，點解今次呢個咧離地嘅高度咧唔整高啲咧？技師即係設計起出嚟，我哋都 OK 呢個高度，都係預愛嚟做簡單清潔嘅啫，即係所以又唔使話太高。好啦，咁我哋再去睇側邊啦。嗱，呢個 display 同我哋平時又有少少唔同喎。今次咧係一個鵝蛋型嘅窗喎。記得，同埋個安全度呢個一定高啲嘅。哦，一定佢個邊啊嘛，始終係咪？係啊，呢個真係我覺得參考可以睇到呢個好嘢嚟嘅。我覺得係好似感覺上會好襯翻所有圓咯。即係如果你諗下，如果你呢度其他係圓，但係呢度成塊玻璃冇咗呢個邊咧，你就會覺得爭咁啲咁咯。咁所以喺美觀同埋安全性咧，都係可以去參考下嘅。咁另外咧，頭先講到個電視機櫃下面呢個條紙啦，大家會見到佢用嗰啲梳子咧係咯，佢呢邊係凸，呢邊係凹嘅喎。係啦，點解咧？因為咧方便寬頻
咁呢度好明顯佢擺得多嘢啦，咁就一定係預多啲空間俾佢嘅，因為有其他嘢擺嘅，呢個都係比較重要少少嘅。唔睇，我想問下咧，點解咧你呢度咧個牆咧唔揀成辣都係做雲石定嘅 pattern 咧，係分咗一半嘅淺卡其色，一邊就係雲石咁樣嘅？淺金色嚟嘅，當時就揀咗呢兩隻色啦，就唔想一大片都好似雲石 feel。我相信咧，好多朋友咧應該都好似你咁樣諗嘅，唔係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市場太多一塊啦，個個都好多人會整晒一啲雲石紋啊，或者岩板啊，或者個個都係咁咧。其實就好似有少少唔同，因為自己個屋企啊嘛，咁所以咧去侵少少唔同嘅嘢，去做翻一少少嘅肢體水啊，咁有啲風格唔同嘅，所以我諗呢個都好啱唔同嘅朋友去參考咯。同埋咧，見到層板之中咧，佢中間都會撞一啲色喺中間嘅，咁令到咧呢塊牆板唔係一般嘅牆板，係有特色嘅牆板。咁呢度咧都係上到頂啦。嗱，呢個上到頂咧，我哋又見到啦，又有少少凹咗入去嘅噃。即係唔想呢度其實因為主要隔離係擺鞋啦，呢度上面個櫃可能擺啲雜物啦，就唔想話闊度係一樣嘅，就想窄啲，因為呢度本身個單位唔係特別大啦。係咯，咁即係有少少翻層次咁樣，令到空間大翻啲啲啦。因為其實或者大家香港同其他地方唔同嘛，我哋每一尺就每一寸都係一寸金尺土嘅，咁所以空間就係爭嗰一兩寸就一兩寸嘅。所以呢度雖然凹咗幾寸落去咧，但係個分別已經係好突出㗎啦。咁所以呢個都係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第二度之前咧，我問你一啲常識問題先。常識。喂，如果呢個單位吳生咧，其實都要玩啲音響嘅。個電掣啊，或者某樣嘢，好多樣嘢都可能要加上去㗎嘛。咁咪要鑿坑藏喉咯，係嘛？正常係嘅，如果你要加電掣位，我想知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唔加，就咁整個好似公司咁樣整條喉，跟住整個掣嘅話，咪好肉酸。係啊，係咪咁啊？點算咧？攞塊板遮住佢。冇錯啦，嗱，今次就係攞塊板遮住佢啦，但係睇下點樣攞塊板遮住佢先。因為點解咧？頭先講咁多嘢係好難滿足到噶嘛。譬如喇叭線啦、電掣啦，今次咧佢就做咗一幅牆出嚟。係喎，收埋晒喎，因為佢擺兩個喇叭畫回立體聲。係啦，咁因為點解咧？咁到時咧個喇叭就算收上呢個木板啊，頭先你講嘅木板遮住佢，咁佢用咗啲唔同嘅飾面啦，咁亦都要溝通話你要攞幾重啊？你好似個人咁重嘅塊板應該頂唔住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都要計埋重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佢哋大概做咗4寸厚嘅牆，咁呢個都係一件好好事。咁呢個諗法係邊個幫你諗嘅？應該係你哋嘅團隊諗出嚟。我哋嘅團隊啲心諗。因為之前係想要啲電掣位同埋啲線走出嚟靚啲啦，但後尾咧就傾下原來啲電線啊都好難走啦，咁後尾就放棄咗特色牆，放棄咗一個維生板，即係佢藝術漆嘅特色牆。咁呢個就係木板嘅特色牆。木板特色牆。點解咧？點解特色啊？大家睇住佢有凹同凸嘅。係啊，有啲佢有凹，有啲凸唔同顏色嘅。咁其實都滿足咗你條紙同埋特色牆嘅效果嘅，不過唔係油漆咁樣嘅啫。咁我哋睇完呢度啦，不如我哋入房睇下。入到嚟房啦，我哋見到啦。嗱，今次咧呢個房咧，大家一入到嚟望到啲乜嘢咧？我望到個圓形嘅玻璃櫃，好靚啊！圓角嘅玻璃咧就唔係咁容易做嘅，就唔係咁多地方有呢個真嘅。其實玻璃呢個圓形咧，係好強化嘅，係啦，冇強化嘅，哦，大家要小心，係啦，因為浸做嗰個技術係咪入？係啦，如果入嘅，希望你哋話我聽。好啦，阿吳太，你覺得呢個櫃點樣？呢個櫃我好中意嘅。初頭我同sales 講嘅時候咧，佢都話即係工場啲師傅都鬧佢啊，即係需要嘅難度比較高嘅。咁最後佢哋都做咗出嚟，而且亦都有我最中意嘅燈帶。有燈帶。如果我睇唔到，係咪又唔同 feel 啊？的而且確係喎。咁當然啦，擺埋唔同嘅戰利品上嚟更加之靚啊！咁睇睇玻璃，睇啲戰利品咧，呢個真係大家都一言見知啦。但係個原身係咁樣係靚。除咗呢個靚之外，你仲見到啲乜嘢咧？我見到嗰個師傅都係做翻圓啦，所有嘢都好圓啦。係啦，嗱呢個咧係風水問題定係安全問題啊？唔想撞到。即係安全問題啦，亦都係風水問題啦，兩樣都係啦。咁啊，除咗呢個之外咧，櫃桶邊咧呢啲都係唔係大家都睇到咧。我諗呢個俾大家會同平時我哋做個弧形咧就好
好注重喺呢個位，同埋呢啲位咧都係轉翻圓。係啊，所以成個感覺出嚟咧就係一個圓嘅系列嚟嘅。咁其實你應該都幾喜歡呢一個台喎。幾喜歡㗎，其實都做出嚟都正合我心意啊。OK，睇完呢個你仲睇啲乜嘢咧，師妹？條好直嘅梯。你真係睇唔出啊！不如我開估啦。嗱，呢張床咧係比我哋平時嘅嗰上下架床係高好多嘅。我真係唔錯，可能我嘅視線有限。佢挨呢度，佢挨呢度係唔同嘅。大家會唔會睇到係有唔同啦？首先咧，大家會見到咧，通常我哋入親呢啲嘅上下架床咧係會頂頭嘅。點解咧？嗱，首先咧呢樣嘢唔好大家學住先。首先間屋咧就有咁高嘅樓底先，唔好立亂嚟。係啦，冇咁高嘅樓底咧，你擒到上去會撞頭嘅。大家會睇到係上到去咧係足夠坐起身唔會撞到個天花板個頭。因為點解咧？咁高嘅時候咧個頭會撞到天花板。呢個你其實有冇諗過其實做咁高㗎？有諗過做咁高嘅，因為下面需要大量嘅收納。呢張床應該都唔係唔想瞓嘅，可能有親戚嚟先瞓一瞓咁樣啦。哇！你睇下，大家睇下，真係唔係同你講笑。上床下櫃咧，今次呢個真係創舉，因為佢真係呢個碌架床嗰啲房嚟講，嗰個衣櫃係大嘅真係。真係好大㗎！呢個係首先個間房嘅高度要有咁嘅條件先啦，同埋咧我哋見到咧佢個手抽咧個位咧。係一個大戶型啊，明唔明啊？同埋咧，呢個我哋睇到個儲物咧，喺呢啲雜角位咧係最難搞嘅。不過今次咧，我哋做咗一個，我哋做咁塊可以拎得起嘅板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咁樣可以真係可以完全係活動性用晒佢，咁又唔使擔心又用唔晒啲位啊咁樣。其實就係咁樣可以慳到啲位咯。成間房咧係得幾樣嘢綠色嘅咋。其實唔多㗎，但係咧嗰種綠色嘅感覺咧，大家會睇到係比較突出晒嘅，即係個感覺係真係望落去舒服嘅。點解咁講咧？我哋一間望下主人房就知道。咁我哋入到嚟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個色調就變翻好似係廳嗰個色調喎，就冇咗即係少啲牛油果綠咯，都有嘅，但係個比例就會少啲咯。好靚。咁咧，我見到呢個窗簾咧，好揾翻綠色嘅窗簾，特登係咪特登要？唔難揾嘅，都唔係特登去揾佢嘅。本身都係諗住做翻同廳差唔多顏色嘅，但係因為咧阿 sales 姐姐都幫我揾咗隻咁好嘅牛油果綠，我唯有買翻隻牛油果綠都襯佢。係啦，你真係每一個地方都不忘呢個條子喎。咦，係可以打開定咩咁？呢個係櫃嚟嘅，櫃嚟㗎。我都係收咗成品先知佢係一個櫃嚟嘅。都係薄櫃啊！佢用翻同呢個一樣薄嘅喎。好好喎，呢個諗法咧，我諗大家真係可以參考，真係用盡晒每一寸嘅空間。呢個底都仲有位神秘收納位喺呢度。呢個大家真係可以參考啦。如果有康水嘅單位咧，啲窗台啊或者其他屋企人有呢啲位都可以收納嘛？都可以收納晒，冇錯。好，睇完床頭之後咧，側邊仲有個床頭櫃仔喎，呢度。叉電啊、電話啊、鬧鐘啊，就擺呢啲位。咁同埋咧，我見到就係呢度亦都用咗好多圓形啦，係啊，都絕對夠晒收納喎，真係嘢上晒頂喎，不得了喎。床尾就整咗個板，因為咧有時啲床褥咧爭啲啊，同埋啲電掣改位咧，點啊床尾板咧其實都靚仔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個畫。同埋佢諗翻一組咯，即係有個連結性喺度。出嚟傾。咁唔係咁，今次係第幾次做呢個訂做家私？自己之前有冇試過？正式做係第一次嘅家居嘅話，係啦，反而公司嘅就做過2-3次，係啦。咁你覺得屋企同埋商業嘅，你覺得最大嘅分別係咩？始終商業可能好多都係啲拉線啊，主要係煩呢啲問題啦。公司係老闆中意乜嘢就得㗎啦，係啦，家居係要自己中意啲乜嘢咯。咁呢個咁即係收貨標準唔同啦。公司嘅收貨標準係老細最緊要符合老細要求，屋企嘅要求咧就自己要符合自己嘅要求。咁啊，通常就要求會高啲。咁係咪有冇改好多次啊？即係嗰個家私嗰個單有冇自己又打到昨日嘅，自己又再改？少啦，唔多，係加嘢比較多咯，反而係即係傾下突然間啊有多少嘢想做喎，即係好似啱啱房個玻璃櫃啦，廳呢個維新版啦，同埋因為風水問題嗰個窗台啱啱嗰個主人房嘅窗台收納都係後加嘅。同埋啲電掣咧係多咗好多，同埋燈帶咯。因為好多時候而家買新樓基本上唔使裝修，基本上佢哋打造係拎包入住。係。咁
但係嗱，買咗層樓都好傷㗎啦，係咪先？咁都用咗啲嘅資金啦。咁之後，哇，其實做家私亦都係都赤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你都係啦，你睇所以我冇做定做家私，冇錢啊，因為可唔可以俾多少少觀眾分享下？呢個係點樣取捨啦？首先都要睇翻自己 budget 啦，第二就睇下自己需要，因為樓底高，其實出面買唔到咁樓底咁高嘅家私啦。同埋即係如果我買坊間嘅家私，其實就可能上面因為高得滯咧，咁可能就都係撞塵咯，都會有呢個問題，同埋就比較冇咁一體化咯，即係唔係全部我都想要嘅風格咯。最緊要自己係咪有能力去做呢嚿嘢啦，或者係唔使即時做，遲啲做都得嘅，因為錢大家都想要㗎啦，但係使晒冇㗎啦嘛就，咁即係大家衡量一下就係，究竟係咪需要做呢樣嘢，或者遲啲先做都得嘅。咁我想問下就係咁點解會揾到我哋幫你訂做家私嘅？其實都睇咗你哋 YouTube 有好幾年㗎，即係好似你哋開始之前已經睇㗎啦。今次出嚟嘅效果都好好啦。咁啊，首先我要讚咗我團隊先，你哋真係有進步，係啊，的而且確係有進步，因為大家都話我哋做啲家私唔靚嘅開頭，或者我哋嘅 design 冇嘅開頭，但係咧慢慢睇到其實唔同嘅成品出咗嚟咧，係發掘咗我哋嘅潛力出嚟。其實係可能個客嘅要求咯，即係只不過係即係我而家要求到咁樣，其實你都做到。睇完啲片啦，同而家啦出嚟啦，咁有冇啲落差或者覺得啲嘢係咪真實啊，或者係諸如此類嘅嘢咧？係咪成日都話我哋啲片係咪假嘅？明唔明啊？即係我都要趁呢個機會可以問啲實在嘅用家或者係客。都幾貼近我想法，即係除咗牛油果綠，我之前係冇諗過用之外，其他嘢之前想嘅都做咗出嚟。咁當然牛油果綠係最好吸睛嘅，我覺得即係喺呢間屋嚟講。一入到去成個感覺係好疏。唔睇下點解咧？有冇揾過其他公司報價？一嚟就已經決定我哋定嘅。原本都想揾多一間嘅，不過嗰間話要1月先可以見面，咁就放棄咗。頭先咧，我同阿吳太講嘅時候咧，我都要講啲説話俾我啲同事反映一下，就係咩？佢家居展嘅時候咧，你待客不周嚇，因為太忙。係啦，分享一下先。其實唔怕講，因為其實我想藉着第三方嘅資訊啊，俾翻我哋啲同事知道。其實我哋做嘅嘢可能好翻啲嘅，即係其實佢哋冇惡意，只不過可能比較講嘅 presentation 可能爭啲。當時喺家居展9月嘅時候都想揾你哋報價，因為都知道年尾可能收樓啦，想嗰段時間都覺得係一個 right time 可以去傾啦。咁後尾等咗好耐，因為你哋都生意太好啦，咁所以咧就後尾有位小姐就接待咗我哋啦，但係就比較可能你哋比較忙啦，所以都比較敷衍啦，同埋就即係我嗰時就問佢都唔係全爆咁啲線點樣走啊，啲電掣位咁我一定要加㗎啦。咁佢就話可以即係好似餐廳咁樣整條管即係再凸起出嚟嘅，佢仲要俾埋個圖我睇。咁所以嗰時就覺得加上態度問題咧，咁就冇成事嘅。咁後尾都諗住睇下會唔會揾第二間咧，就啱啱所講話想揾第二間，但係佢可能要1月先得閒去傾咁樣咧。咁我就後尾都有去翻新都城嘅你哋門市去睇翻啦。咁後尾望到裡面嗰個係阿林小姐嚟㗎，Vero 嚟嘅，咁就唔係上次喺家居展見到嗰個啦。後尾就再用翻你哋咯。因為其實溝通都會好翻啦，咁我都知道嘅嗱。其實同事們咧喺家居展嘅時候，我都知道嗰種壓力嘅人群咧，大家個表現可能會有失色嘅。咁至於態度啊，或者個表達方式咧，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有啲修改啦。因為其實客人聽咧就會聽到係敷衍嘅。我知佢哋好多時候用心去做，但係因為壓力攰啊，或者諸如此類，就令到你哋會覺得俾人覺得你哋敷衍。我希望你哋大家可以改進一下啦，係啦，呢個真係可以值得要傾。咁講到價錢方面咧，我哋嘅價錢個位大概係咩 range 度？揾咗你一間報價，所以你名 range 係啦。咁調翻轉問啦，咁你嘅 budget
係咪符合翻即係出嚟嘅？都歐北嘅，因為多咗好多嘢整，同埋有啲嘢都比想象中貴咗嘅，係啦，咁但係我嗰個同你原生嗰個差咗幾多 percent 度咧？都20%。都20%真係好多喎，因為我諗前後加咗一啲牆啊、唔同嘅玻璃啊、唔同嘅燈帶、唔同嘅飾物，咁即係成個 design 可能係有少少唔同改變咗。咁我想問下揀物料顏色嗰度方面有冇話揀咗好耐喺我哋公司？咁就冇啦，係啦，就Vero 都提供咗好多意見嘅，同埋邊一隻物料比較好啦，即係出嚟嘅效果係即係初頭佢話呢個你唔好揀啊，如果揀咗就放大嚟睇就唔好睇嘅，即係佢都俾咗好多意見嘅，所以揀都揀得比較快，係維新版嗰度。因為後期加嘅，所以揀就揀得耐啲，要諗多啲。咁交期方面，我哋俾你準唔準時？因為初頭係11月尾揾你哋嘅，咁初頭都係講話3月應該可以入到貨噶啦。咁後尾因為各種嘅原因咧，就推遲到4月中，中間又有啲新年啊、聖誕咁樣啦，係啦，同埋復活啊，同埋因為出圖嗰度就比預期中多咗啲時間。不過就我哋原本都係諗住4月尾就可能4月尾或之前搬入嚟嘅，就而家最多係趕急啲咯。都辛苦晒辛苦，不過最重要都係唔好一遲再遲，呢個先係最重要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我哋之前咧都係遲嘅。點解咧？當你 ready 晒全倉、sofa、雪櫃、電器送嚟嘅時候，如果第一次改期，其實大家都明白 OK 嘅。如果改完之後又改，改完之後又改咧，其實到你聽個電話，其實都唔好意思。唔好意思，我又改咁，但係當中會有好多唔同理由。咁我覺得時間大家最好拉近少少啦，可能遲少少 OK 嘅，但係就最好準時。唔睇下可唔可以俾翻個分我哋同佢同事咁樣啦，可能5分最高分啦，sales 同事啦，sales 同事俾我梗係5分啦，好進步噶咯喎！唔緊要，我客人啊嘛，我話5分就5分㗎啦。咁樣啊！人永遠是對的，咁樣得唔得啊？佢唔需要再進步㗎啦。好啦，一路睇完笑咗㗎啦。咁跟住 designer 同事。4分啦，係啦，就始終佢都比較少同我溝通，但係佢啲成品即係 so far 都靚嘅，即係即係睇翻佢做嘅啲即係 design 出嚟啲櫃啊，其他嘢，同埋將啲牛油果綠，即係雖然揀咗隻顏色去放邊個位，其實係佢諗啊嘛，唔係我諗嘅，唔錯嘅，但係就佢好少同我溝通咯，搞到我都變咗好少同佢溝通。即係阿 May 啊嘛，係啦。跟住 PMO 同事 Natalie，後期先接觸比較多嘅，都知道有啲嘢唔係話即係一時三刻攞到答案嘅，我估佢都盡咗力㗎啦，我俾4.5啦。好，多謝。咁可能俾翻個分我哋成個團隊咯。4.5啦，係啦，做呢啲工程一定係有即係有少少即係有啲甩漏嘅，但係 so far 我都覺得整體感覺係 OK 嘅。如果係朋友裝修，你會介紹俾佢哋咧？都會介紹嘅，佢哋自己上嚟睇睇先。俾下條片先，係咪？跳去俾下條片就得㗎啦嚇。今日真係好多謝吳生吳太啦，雖然吳生喺後邊，佢喺後邊嘅冇出聲嘅啫，係啦，代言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多謝你哋俾緊我哋拍攝啦，同埋分享經驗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分享係咁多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家居分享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想裝修同維修嘅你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！